Hello，大家好啊，歡迎翻嚟卡牛啊，Read for Fun。今日呢集咧嘅開箱咧就唔係同大家開下波，但係咧就係想介紹 Topps 啱啱今日正式推出嘅 Instant Read Function。咁到底 Instant Read 係啲咩咧？咁就唔好誤會係 NFT 喎，其實咧就係線上即時抽咧100%嘅實體卡嘅玩法嚟嘅。咁呢啲卡片咧，全部都由官方直接實體卡咧scan 咗啦，俾你抽嘅。咁你見到咧，每包咧就100蚊美金。咁每人咧每個戶口最多就係抽6包嘅。咁只要你一抽中咧，咁佢咧你就可以揀自動傳入去 Fanatics Collect 嘅 Fat 啦，即係佢嗰個存倉個位置啦，或者佢寄去你屋企，或者再方便啲，直接掉去 Marketplace 度拍賣嘅，直接套現。今次推出 Instant Rip 嘅 product 咧，就係2025-26年嘅 Topps Chrome Black 籃球系列啦。咁佢呢個 online pack 咧就100蚊美金，每包咧就有4張卡嘅。咁官方咧都有公佈過佢入邊啲 odds 啦，每包咧保證會中2張 base 卡啦。咁普通 parallel 嘅 Chrome 卡咧3包會中1張，或者 Instant 嘅 Chrome 卡有限 number 嘅，咁就可能大概3包1張。咁當然啦，大家抽 pack 都係想抽到 case hit，例如 auto 啊，或者係 home run 啊，覺得個 design 好靚嘅 Black Lightning 嘅，都會有機會喺度中到呢個 case hit 嘅。咁到底大家覺得100蚊抽4張卡值唔值得玩呢？今日測牛就幫大家試一試手氣，睇下會唔會抽中到啲咩卡啦。咁都簡單介紹翻頭先嗰啲 case 啦，例如你見到 Home Court 啦、Grow Up Signature 啦、Black Lightning 就係頭先我覺得好靚嘅 design。